集資新世代，星期三三生有幸，主持黎嘉欣。今日呢位嘉賓上個禮拜黎嘉欣都同佢傾緊偈㗎啦，就係嚟自 F Secure 佢哋區域總監阿 Sam 李力恒。早晨阿 Sam。Hello， 大家好。上個禮拜咧，你係抌咗個炸彈俾我啦，即係哇，原來我哋嘅手機咧，即係唔好以為你嘅私隱啊保障得好好啊，我唔俾部電話人哋睇咪得咯，我袋起身咪得咯，中咗一啲毒啦，又或者一啲你哋講嘅間諜嘅方法嘅軟件啊、木馬程式啊，即係總之好多就係啲唔好嘅嘢啦，就會喺不知不覺中咧俾人哋偷咗你嘅資料，又唔知用咗你個電話去賺錢，你亦都唔知。咁啊，即係翻翻轉頭，我點樣可以知咧？其實有冇辦法知道自己嘅機會中咗毒㗎？當然有啦。咁其實被動嗰樣嘢咧，當然係由你朋友通知你啦。咁你中咗毒之後咧，咁你有可能係會成為一個病毒種子啦。咁 send 晒 SMS 出去啦。咁到時你可能會收到一啲 call， 咁就你啲朋友就鬧你啊，問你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途徑啦。咁呢個係比較消極少少嘅。咁積極少少當然就係即係會用一啲嘅手機嘅保安軟件啦。咁我要強調翻就係話手機嘅保安軟件同埋防毒軟件係唔同兩樣嘢嚟嘅。咁如果你係話手機嘅防毒軟件咧，就淨係會你中毒嘅時候咧，咁就會係話俾你聽你中毒啦，然之後殺毒啦等等咁樣啦。咁如果手機保安軟件咧，通常都會含有幾方面嘅元素啦，包括係一啲譬如瀏覽保護啦。而家譬如 Android 係好流行嘅，即係有 tablet 啊，大家好多啦。咁你好多 tablet 都唔會淨係用嚟send email 咁簡單，可能會睇網頁嘅。咁你如果你去咗一啲係有手機病毒嘅網頁咧，咁佢就會彈翻出嚟啦，咁就話俾你聽叫你唔好去啦。喺呢度我想問下 Sam 咧，平板電腦而家咁鬼死即係活躍啦，但係咧佢又有啲兼具手機功能嘅喎，其實佢係應該裝電腦嘅防毒軟件定係手機嘅軟件嘅咧嚇？因為我哋都接到唔少 call 咧，就係話點解 PC 嘅保安軟件咧就係用唔到喺 tablet 上面嘅。咁其實真係唔得嘅，因為 Android 咧始終都係一個手機嘅平台嚟嘅。咁本身咧你所有嘅即係叫做平板電腦咧，都係要安裝一啲嘅手機版嘅保安軟件先得嘅。咁千祈唔好誤會啊！因為感覺上嗰部就係一部電腦，不過調翻轉講，其實而家好多智能電話都係一部電腦嚟嘅，即係好似上個禮拜我同阿 Sam 傾開咧，即係你可能喺上面做一啲嘅登入一啲銀行網站又會啦，做埋 e-trading 直接買埋落盤嘅又會啦，根本佢已經做緊好多電腦嘅功能。咁既然電腦都要保安啦，點會手機唔使保安至得㗎？不過如果即係頭先阿 Sam 提到咧，有時你發現自己中毒就係已經 send 咗一啲奇怪 message 俾你嘅朋友，然後收到你朋友打翻轉頭嚟鬧你啦咁樣。咁我接到呢啲電話嘅時候，我可以點咧？我好彷徨喎，又唔可以即係無啦啦拎去走去 format 部機，清空晒所有嘢，又冇理由咁樣對部手機㗎。咁可以點樣處理咧？如果係到依個程序嘅話咧，通常就係裝翻個手機保安軟件啦。大多數嘅牌子咧都會有個自動嘅防毒功能嘅，即係佢 detect 到你嘅話咧，基本上佢就已經會截咗佢，然之後問你話俾你聽話，你應該係會下一個步驟點做咧，等等咁樣。咁但係當然啦，而家我好深信話，即係喺大部分嘅市民裏面都冇裝過手機保安軟件。咁呢樣嘢其實係幾可惜嘅，因為喺內地手機保安意識係好強嘅。咁反之嚟講咧，就喺香港嚟講咧，到而家為止都係比較弱。好似20年前嘅電腦咁樣病毒嘅即係嘅編寫者咧，佢都會好開心，因為20年前咧冇人識得防毒噶嘛，咁所以咪係咁毒你哋咯。咁然之後你中咗毒嘅時候，咪係咁賺錢咯。咁其實而家嘅手機同埋20年前嘅電腦係一模一樣。咁但係咧，如果講到即係啲手機嘅病毒咧，其實有冇電腦嗰個咁犀利同埋咁猖獗嘅咧？因為電腦咧，有時我哋講緊已經進化到一個好神出鬼沒嘅地步啊！完全冇任何嘅徵兆就中咗落嚟，然後又用緊呢部電腦，你都可以真係唔知嘅。但係手機佢係咪又停留喺20年前嘅電腦病毒嘅科技？其實都唔係咁難去防嘅啫，咁樣㗎？都唔係㗎。咁而家即係組織咗之前20年嘅經驗，而家雖然係開始咁，但係都係一日千里，可以話係可以打通到任督二脈咁樣。咁其實而家嘅手機病毒咧，咁佢嘅變種就唔係好大，咁但係都係幾百，即係原種就幾百種啦。咁變種加埋都3000幾種。咁如果你係比較喺電腦病毒有成200幾萬個病毒咧，咁佢哋都相對性嚟講比較少。咁但係就你話佢哋有幾複雜咧？咁佢可以偷你裏面嘅所有嘅 contact list 啦。咁亦都好似上集咁講啦，咁就係話可以 send 一啲彩信去賺錢啦。咁令到你個電話費單有大幅上升啦。你唔好以為係手機嘅情況似20年前就等於話而家嘅 hacker 係20年前，就唔係嘅。而家嘅 hacker 就係而家嘅智慧嚇，去對付20年前嘅你哋嚇。咁所以就要小心。
心要小心。其中一樣嘢咧，我哋用手機有時就會將佢插翻入個電腦度咧，同佢做一啲同步嘅工作。咁有冇機會會係電腦嘅病毒喺呢啲過程之中咧，過咗落我個手機度，又或者我手機中咗嘢，跟住又過翻俾個電腦，有冇啲咁嘅交流嘅佢哋中間？喺呢個情況呢，咁其實就好少見嘅，即係好彩就電腦病毒就冇呢個基因變異嘅功能啊。咁呢就有冇咁嘅案例話可以叫交叉感染，即係話喺手機嘅病毒又可以中電腦，個人電腦又可以中手機，係發生過嘅。咁但係呢就非常少見，佔咗而家我諗都係0.0幾個%，即係我諗係1-2個嘅平台裏面發生嘅啫。咁就好少見嘅。咁同埋喺手機上面嘅病毒呢，通常都好針對性嘅。咁大部分即係99.9% 咧，你喺 PC 上面中嘅毒咧，喺手機上面都係應用唔到嘅，因為佢本身嗰個即係嗰個叫做目標性啊，或者嗰個我哋叫做咩參數啊嘛，parameters 啊等等都係唔同。暫時嚟講就可以放心啦。咁但係我哋睇到話而家有雙核心手機啦，遲啲又即係唔知係咪單核心啊，或者4核心啊，甚至而家 PC 又去到6核心啊咁樣咧。咁我哋覺得會喺手機上面都會發生咯。即係呢啲可能係遲早時間嘅問題。有樣嘢都想提一提咧，就係話除咗啱啱嘅即係裝保安軟件啊，即係等等之外咧，大家最重要就係千祈唔好話係去嘗試去我哋叫 jailbreak 啦，即係越獄啦，將個手機，尤其是喺 iPhone 嗰度係咪？咁你可以即係我啲朋友都好矛盾啊！喂，如果我 jailbreak 咗，裝咗你嗰個防毒軟件，咁咪可以 detect 到啦。咁其實咧好可惜就係話 iPhone 咧係一個 closed platform 嚟嘅，咁。如果你 jailbreak 咗，我哋可唔可以即係 develop 一個即係發展一個防毒軟件係可以嘅。咁但係你喺 jailbreak 裏面發展一個防毒軟件，即係話你本身都係一個不合法嘅情況之下，去保護嗰個不合法嘅平台嗰個操作軟件，呢樣嘢就唔成立嘅，成件事都變咗不合法嘅。咁而喺 jailbreak 咗之後咧，咁你喺 iPhone 上面咧係我諗係有數十種嘅可能性係可以令到你部手機中毒啊、癱瘓等等嘅。咁所以記住要小心啦。咁包括 Android 平台就唔使 jailbreak 啦。咁但係有太多嘅不合法嘅網站啊，譬如破解嘅網站咧，裏面係有好多嘅病毒。我哋到而家已經發現咗大約20幾30個，咁好多都係喺東南亞國家啊，即係喺亞洲嘅國家裏面去做 hosting 嘅咁所以要小心，尤其是啲遊戲軟件啦，即係要大家要小心咧。Android 嗰邊即係你講緊就係四周圍去唔同嘅網站嗰度下載程式啦，因為佢唔一定要喺 market 嗰度下載噶嘛，變成你嗰個下載程式嗰個網站嘅來源啊，就要好小心佢哋係信唔信得過，有冇機會入邊已經有毒啦。係啊，尤其是佢唔使認證噶嘛，即係 Android 係唔使認證，所以一定要小心。好，呢個早上多謝晒阿 Sam。